大家好啊！今日禮拜六，平時好少去飲茶嘅我禮拜六，因為通常我禮拜日去。不過今日認真得閒咁啊，認真得閒啊，咁啊走去飲茶。咁啊飲完茶經過 supermarket 咁見到有啲火雞腎，呢個我切過。啲火雞腎好大個，唔知幾錢磅啊？兩蚊磅，2蚊磅，咁啊買咗1.21磅一個骨。咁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呢啲即係唔係經驗嘅，即係呢啲叫因為我好怕咧去台灣超市買嘢咁嘅。我好似譬如你買雞腳，我1磅，佢一定整2磅俾你攤嘅，差唔多幾乎啦，係嘛？所以咧我而家咧就即係有冇呢個經驗啊應該話，因為咧我通常都係而家我咧就譬如我買雞腳咧，或者雞翼啊、豬扒咧。我唔會叫佢講1磅啊，譬如豬扒我要4塊、6塊、6塊，雞腳啊咁樣，我俾隻數佢，我費事咧。你話要2磅，佢係俾3磅幾你㗎，即係我哋執㗎嘛，佢起碼俾3磅幾你㗎，即係監你買咁樣啦。咁即係我唔中意，因為咧太多啊嘛，係咪啊？冇啊！我就今日見到呢啲火雞腎，大家有冇睇過啊？即係以前咧喺戲院咧咪有啲火雞腎嘅，買啲火雞腎。我話其實真係好好賺啊！真係咁切下咁樣。咁我今日咧就滷咗嗰啲火雞腎，攤凍佢之後咧就切片。咁就食嗰陣時就凍食，就點嗰啲叫咩？係一樣甜醬、辣醬、芥辣、麻油，咁點嚟食？凍食，即係睇電視最佳咁因為我好耐都冇去出 supermarket 啊嘛。咁佢話好似呢個咁啊，我叫佢俾4隻，佢係俾6隻我。我要4隻咧，佢係俾6隻我。即係即係咪多少少？而家有時太多啊嘛，即係錢一個問題啦，都唔係最大問題啊，而係我唔想食咁多同一樣嘢。仲有半隻雞腳，唔係雞髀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聽日去釣魚。攞雞肉釣嘅，切咗少少出嚟所以我買雞髀，我話要1隻，咁佢問我點解要1隻啊？我話冇啊，我嚟釣魚啊，我話大部分啲肉切咗嚟釣魚，其他我嚟我好耐都冇整呢個嘢。
冇啊，即係咁我落啲薑爆一爆佢，開埋個少少啊！即係到我食嗰陣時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譬如中間呢個咧咪有根嘅，咁我咪切咗佢唔愛，切片咁樣啊。點辣醬甜醬加辣，咁啊切片咁啊一路睇下電視啊咁啊 OK 㗎 OK 㗎。但係呢嚿雞髀啊多餘啊。冇啊，咁啊就咁啊，大家知啦，讚酒啊，喺邊讚啦，大家知道啦呢樣讚酒落去好香。好簡單嘅啫，我係用豉油佬嘅先做。嗰啲汁咧，我嚟撈麵，即係我買咗好多嗰啲叫咩壽桃牌嗰啲啊，我嚟撈麵。係咁多啦，冇乜嘢㗎。好似豉油雞我都咁整啊，我就咁落豉油嘅啫。我好少話走去攞啲咩滷水包啊，非常之少。我就咁攞豉油薑爆香佢咁樣，跟住落少少水落去咧，隻雞咪不停咁碌咯。即係呢個煲15分鐘，嗰度又15分鐘咁樣碌隻雞。熟咗之後咧，咁咪收汁咁咪得佢，就先至落老抽。老抽咧就唔需要，即係我姐夫教我呢樣嘢。我姐夫係做主，佢話老抽咧唔煮得嘅，因為咧你一落去咧，食嗰陣時先落去咧，嗰啲老抽比較擰身啲嘅。如果咧煮咧老抽咧就啞色嘅，佢啞晒色嘅。佢係咁講咁聽啦，即係。咁我未試過啊，即係我未試過話而家落老抽啊，我未試過，因為即係啲師傅教落，咁我落少雞粉，咁即係無謂拗啊。咁我通常都係臨食之前我先至即係滷好晒啦。咁我先至爆香咗佢之後落少少水，慢火。
揼2粒八角，其實1粒都得嘅，冇乜所謂。冰糖係咁就算㗎啦。咁啊，燜熟佢咁樣得啦。咁啊，等佢熟咗咁樣啊，收汁，跟住加啲老抽落去就搞掂。我平時係咁樣噶啦 ，OK。咁食嗰時就攤凍佢切片。好似我今日就走去買咗啲嗰啲叫咩？響螺，平到阿媽又咪得2.99一磅，買咗10幾蚊。咁啊好大隻牛腩咁大。咁啊，我嚟煲，聽日我嚟煲花旗參雞，就落兩個響螺頭咁樣啦。anyway， 好似咧平時咧我都係咁樣啊，即係嗰啲大嘅螺頭我嚟煲湯啦。如果細嘅螺頭咧，有時佢唔係，即係佢唔係成日都有咁大噶嘛。細嗰啲咧，我當佢我食好似當東風螺咁食噶。即係細嗰啲仲平1.99一磅或者2.99一磅。咁我買10隻8隻咁樣咪灼熟佢咁樣，好似以前記唔記得以前僆仔喺廟街咁樣食東風螺啊嘛，我當東風螺咁食啊咁樣，烚熟佢之後咁撩肉出嚟點辣醬、甜醬、麻油咁樣咁點嚟食好食嘅喎！如果我唔知道香港貴唔貴啊，或者加拿大有冇但係咧呢度好平。咁我好多時都係咁樣。如果大隻嗰啲我即係想食皮大隻嘅，咁我咪洗乾淨佢就切條，即係切咗一條條咁樣啊，跟住灼咗佢啊點辣醬甜醬啊豉油啊咁樣點嚟食啊？當東風螺，直情當東風螺食法。OK， 好啊，今日俾你睇。好大包，呢度有6隻定8隻，好大隻。咁聽日我哋煲湯啊，等阿姨搞掂。佢同你卜好晒咁樣，係嘛？總之買咗唔知11蚊，係嘛？即係如果翻香港唔好搞啊，唔好再買呢啲咁嘅乾貨，呢度又平又大把。好啦，等我大約燜熟咗、整熟咗之後，我先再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差唔多啦。咁我因為咧我大約10分鐘到咧，我就拎起上嚟。而家咧，因為你知咧呢啲你越好大個，你越煮佢越縮噶嘛。嗰個嘢要4個咁，佢俾埋啲我哋啲馬佬去買餸係咁啊，一係陰公係嘛？佢啲女人唔敢馬佬咪俾埋啲頭尾尾我，好 OK。OK， 咁我收咗啲水啦，因為佢好快熟㗎，其實即係好似雞咁好快熟。啲色好靚啊！而家係嘛？即係佢根本入味㗎啦，不過你即係
而家咪好靚咯，啲色，睇下佢，因為你而家嚟一呢，你睇下嗰啲汁咧係好靈嘅，咁啊係真係嘅喎，咁啊因為啲老師傅我收咗啲汁去咁啊。有少少熟油啊嘛，唔係嗰啲麻油。咁啊，算啦其實好簡單咁我攤凍佢，咁啊切片。因為我呢排好懶，好少去 market。咁啊攤凍佢啊，搞掂食啦。咁簡單啦，咁啊你跟住切片咁樣。其實你唔點嘢都好食㗎，係嘛？即係好似豉油雞咁樣，係嘛？OK，唔拍咁耐啦。好啦，咁啊搞完咗啦。OK，咁啊切咗片，落少少芝麻咁樣三色醬咁係咁多。